Hello， 大家好，又係我鄭少。我相信咧，好多喺 YouTube 咧都有睇過中山嘅金鷹半山，但係咧，我相信你應該咧冇睇過480方嘅樓王位置。呢個樓王位置咧就喺我依家呢個位置，準備上去拍攝俾大家睇睇嘅。之前咧呢個屋宅咧要去到1000萬以上嘅，依家咧非常之優惠，只需要600零個人仔就可以攞低啦。到底有咩吸引力呢？我都覺得非常之大。走，帶大家睇睇。480方嘅豪宅肯定離唔開電梯獨立入戶嘅。呢個屋宅咧係電梯獨立入戶嘅，做咗個子母門。入嚟到呢度咧係有個入戶花園。呢個入戶花園咧目測都有10幾20個方。咁呢個入戶花園咧眼見咧就係我哋依家呢個萬象匯呢個地標啦。夜晚嘅夜景咧係非常之靚。入到嚟呢度咧，佢係做咗一個南北對流嘅一個設計嘅，咁再加上咧呢個咧係一個複式嚟嘅，係標準複式，仲要係層高非常之高噶。咁呢個景觀望出去咧都係非常之靚嘅，就係我哋一個萬象匯一個位置。咁從一樓開始先介紹，因為呢套樓咧有啲大。咁嚟到呢邊咧，呢個係一個樓梯間嚟，呢個位置咧完全可以放啲茅台啊，放啲酒去收藏都冇問題嘅。咁呢度係一個公共衛生間啦。嚟到呢邊咧，亦都係一個朝南嘅房間。咁呢個房間你如果覺得細嘅話咧，你完全可以去通鋪出去封窗都冇問題嘅。咁嚟到呢邊咧係一樓嘅一個主人房。咁呢個主人房咧個景觀望出去咧，亦都係我哋一個萬象匯嘅景觀嘅視野咧，連離和雙子星個雙子座咧都見到嘅。咁呢個主人房咧亦都好大嘅，目測基本上都可以去到有30個平方。咁嚟到呢邊咧，亦都係有另一間嘅套房。咁呢個係衞生間啦。嚟到呢邊咧係朝北嘅一個房間。咁呢個房咧望出去咧，亦都係成個中山嘅石岐區都喺呢度。咁樓下咧就係電子科大啦。咁呢個學校咧，亦都係已經成立咗好多年嘅，所以咧呢個位置咧係可以講係喺中山嘅石岐區非常稀缺嘅一個物業。咁呢個複式咧係好特別喎。咁佢呢度咧係做咗一個預留咗一個電梯井俾你嘅，你完全係可以裝電梯嘅。雖然係2層都可以俾到電梯嘅享受俾你。咁入到嚟呢個位置咧就係一個廚房位。咁呢個廚房位咧嚟到呢邊咧，肯定少唔到有工人房啦。咁工人房咧出去咧，佢都有呢個一個自己嘅梯喺出邊嘅。早上煮好早餐，再等你起床，都唔會影響你休息。咁嚟到呢邊咧，就係一個朝北嘅陽台咧。咁望出嚟呢邊咧，咁呢個位置咧，完全係可以去種啲花啊，或者係種啲樹啊，或者係養啲魚啊，都冇問題嘅。咁再望望出邊呢個景觀，呢個景觀就係我哋呢個中山市石岐區嘅面貌啦。咁依家咧就介紹2樓。咁從樓梯上嚟咧，就係我哋一個2樓嘅一個位置。咁我有1.78米嘅高度。嗱，2樓嘅位置咧，個層高咧都係非常之高嘅，唔會話上到嚟會覺得壓抑。咁佢仲有一個咩賣點咧？除咗剛才呢個複式佢可以裝嗰個電梯之外，仲有咧就係呢個位置咧，佢係可以有一個門，直接又都可以坐電梯落翻你個1樓或者負1嘅。咁如果係2樓，你可以年輕人住或者係1樓自己住都互不干擾。咁入到嚟呢度係其中一間房間。咁呢間房間咧望出去咧，亦都係我哋一個萬象匯呢個地標位置。嚟到呢邊咧，呢個位置如果我個人覺得咧，就做一個鏤空嘅一個廳咧，就非常之靚㗎啦，唔需要再鋪除啦。嚟到呢邊咧，就有一個偏廳位。咁呢度咧就一個廳。咁呢個廳咧出去咧，都係有個陽台位置。咁嗰個景觀咧，都係萬象匯呢個景觀。夜晚嘅景觀咧係非常之靚。咁咧嚟到呢邊咧，仲有一間2樓嘅主人房嚟嘅。咁其實佢同樓下嗰個尺寸係一樣大嘅。所以如果係人口多，亦都需要咁多房，翻嚟中山咧，又想買核心資產咧，作為其中一個套房，又想買啲核心資產，呢啲資產係非常之稀缺嘅。
喺市中心，喺呢個萬象匯咁方便嘅一個核心位置，仲要加埋咁大一個複式，真係稀缺之中嘅稀缺嘅。嗱，望出去就係電子科大，景觀非常之好。咁呢套樓咧，高峰期嗰時候咧，要去到過千萬嘅，依家咧只需要600零萬就可以攞低啦。但係咧唔多啦，成個樓盤咧只剩翻4間啦。如果你想翻嚟大灣區買一啲稀缺豪宅，亦都係想非常之方便，亦都保值嘅話，我建議你真係可以過嚟睇睇嘅。因為咧，我哋望落去呢個位置咧，就係萬象匯呢個位置，再加上咧喺萬象匯，你如果要揾複式大平層嘅話，只有呢度有啦，冇第二間啦。感興趣嘅朋友，快啲啲我帶你實地睇樓。